呢個光景靚唔靚啊？嗱，旗江河邊嘅，今日同大家嚟開箱一套真係嘅江景房啊！藍天白雲，幾靚？又係我啊，經紀你啊！今日繼續江景房啊！呢排都係拍江景房多，間屋咧就住咗冇幾耐，高度咧其實可以嘅，樓層唔高，7樓嘅。最主要呢個 view 靚啊嘛，望出去佢做到真正嘅江景啊！1452尺嘅話，有4個房間。呢一個咧就係餐廳，餐廳過到嚟咧，餐邊櫃啊、雪櫃位都整好咗。嗱，呢一個大客廳，而且仲有中央冷氣喎，格力嘅。呢一邊就入戶嘅位置，玄關位咧有一排嘅鞋櫃。呢一邊咧係廚房，外邊咧仲有個生活陽台嘅。呢間屋就響石岐區嘅。嗱，佢嘅裝修咧確實可以嘅。呢個就公衞，公衞嘅話乾濕分離，哇！而且鏡櫃做得靚，有4個鏡櫃，一共有4格嘅。呢一邊就兒童房，兒童房嘅話有個好長嘅書台、書櫃。嗱，呢一個就客房。本身呢個樓盤咧，佢嘅裝修標準係比較高嘅，就發展商嘅裝修嚟嘅。有晒衣櫃，床嘅話咧自己要加翻上去啊。嗱，呢一邊咧仲有個細房，其實都唔算細，因為佢做咗成排嘅衣櫃咧，就顯得有少少窄啫。其實唔算細㗎啦。嗱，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有啲考究喎。嗱，呢度咧有一排嘅衣櫃，燈咧就唔記得開啦。嗱，呢邊就套間。嗱，呢個主人大套房啊，同樣都係超過180度嘅視野，就係江景。呢個屋苑環境其實 OK 㗎，細細地，但個勝在夠乾淨。嗱，兒童遊樂設施都有埋嘅，一共咧就得5棟樓嘅啫，屬於嗰隻低密度嘅住宅區嚟嘅。總結翻呢個單位啊，可以拎包入住，適合啲鍾意江景嘅朋友啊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call 我，帶你實地體驗下。歡迎大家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，關注更多中山嘅房。